係我頻道，咁今日咧，我會拍第21集啲片段氣球。因為我直播咧，我會直播母親節氣球嘅造型嘅。有時啦，對先好。咁我哋開始之前，我介紹我啲氣球裝備先。咁咧，我哋就開始。咁我哋就介紹我嘅今日去張家家買咗啲筆嘅。咁你平時畫畫咧，需要啲咩筆咧？咁我就試下帶返大陸，同埋咧，如果咧順便咧可以去屯門大圍依四支咧，亦都係做嘅。我係有個氣球嘅Kitty 老師介紹一個界，我就見到佢度，嗰時候就揾啦。真係咧，係我今日去華寶村咧嗰個日本城買嘅。咁咧一個叫做四支，咁就有4支就28蚊，咁我哋就7蚊嘅本來，不過咧我哋4支咧加晒去咧係28蚊。咁咧通常你唔使買一隻色嘅，又可以買雜色啦。不過我淨係用開白色㗎，白色、藍色、紫色、粉紅色已經足夠啦。咁我哋開始開啦。咁今日我哋就會做2種嘅母親節嘅花。咁咧今日第一隻嘅花咧就係咧叫做睇下大家識唔識啊？跟住咧我就綁結。咁咧，如果呢條片咧，我會預計幾多點會上咧喺YouTube 咧，就會預計都係直播時間啦。我拍咗先，咁啊以下啲開去啦。好，有啲再膠嘅液啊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咧有一個大概1隻細嘅燈泡啦。然之後咧，我捉實呢個位置。有一個細少少嘅燈泡，叫做浮力結，好細，要好細。一塊咧係一個浮力結加環保結咁而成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以下啲係咁，跟住然之後環保結係大啲嘅，然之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係嚟到一個波波，一個浮力結細嘅，就一開始1、2、3、4 ，OK。跟住係點開過去，跟住做一個環保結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我哋咧，通常咧我哋咧會有幾組嘅，嗰條狗有幾組？細啦，一個細嘅，就會一嘅浮力結，1、2、3啦，然之後俾咗開過去做個環保結，當條啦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，環保結係唔需要咁多，一做咧就做10個、12個啦。
然之後又嚟塗一件細嘅，好細啊，你大咗少少都得啊。然之後而家冇油，就有1、2、3、4，好，睇下你哋覺得未必足夠，你就要補波啊，煮咗佢。火結補波，做到就 OK， 做唔到就幫你唔到啦。我哋補條新嘅波。啲氣而家透翻上嚟先，有時啲氣透後面嘅，然之後火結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依個對依個磅嘅結先，可能你都需要磅咗點先。下片咧，我機會咧就會都係咁噶，咁我哋就睇下先。呢個吧，我一隻手指圍打炮，一個浮力結，然之後就浮力結。OK， 呢個就唔需要俾大家睇啦，等有咗俾大家睇先。然之後一個橫浮結 ，OK。之後棘住個橫浮佢個浮力結，棘住過去啊！我哋多嘅球咧就今次真係剪咗佢啦，我哋可以棘住佢直間路。四間路啲氣球咧就唔好抌咗佢，擺喺側邊呢度。好，我哋就剩翻嘢佢啦，全部都係浮力結咁做成啊！個浮力結咧又需要咁大啊，細啊，可能有個球咧唔識游咧，有冇一塊大一塊細咧？咁我就睇下先。啊好啊，好，就咁樣啦。我哋做多層大嘅俾佢，依家就係個花嘅 ，OK， 做一層大俾佢。呢個應該差唔多夠到啦，我唔想開條水，因為我冇乜水。咁唔使開條塞啦，咁我試下做一個大嘅先。一個波，一個浮力重複波浮力結，有牛 ，OK， 我哋有一個。咁兩個啦，呢個大啲啊，就4隻手指位度咧大啲，咁咧一條唔夠嘅，一條做5個，你不如做5個啦，唔夠嘅。我開波咧都要開一條嘅。好，因為我哋咧第21集就係咧獅仔嘅，咁啊試下做啲，如果獅仔咧係咧需要我個結構嘅人嚟用啲，都未太得。我做咗2個咋，係啊，咁咧一個波咧做2個啫。咁又唔得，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呢個啦，然之後就做嗰個
花心，咁我用 honey yellow 即係橙色。咁就果結，然之後我哋就咧一個波波，有時咧個波波咧又可以大嘅，呢個方法就係要插落去呢度。呢個就係如果你哋冇其他色冇綠色嘅，我有色嘅，不過唔特別開嘅包，咁我就用。即係用 honey yellow 啦，直情啦，因為有花咧係今日特登有個新花俾大家睇，核突㗎，唔係核突，唔係特別嘅。跟住我哋就有一個細環保機， 1、2、3、4細嘅，咁我陣間咧我哋都要做同樣嘅size細嘅環保機。可能多嘢球，但係我想要弓長少少。我就多嘢球波啲，有呢個花咧係特別靚啲啦，呢個花。好，我俾大家睇下呢個花，呢就係我哋嘅一就有母親節嘅花嘅，咁今日送俾人哋都幾日嘅一花啦。好，跟住下一條片再見。